今日我哋參觀華發嘅超雪匯超級 VIP 房，門口喺呢度喎，你唔知道而家我哋可以直接喺超雪匯搭上去滑雪道嘅頂咩？好貴㗎喎。行啦！話咁快我哋就已經上到頂樓啦，咁我哋即刻去前台登記，之後佢就會俾一個手帶我哋。呢度係有管家服務嘅，佢會預先將你塊板放上嚟。我哋嘅板已經到咗啦。就咁睇落呢個裝修都幾靚喎，仲有望出去窗外邊呢，係會見到隔離嘅展覽中心同埋機場嘅。另外仲有獨立廁所同埋更衣室，仲有淋浴間添。你可以見到後邊啲 chairlift 都仲未喐嘅，今次我仲唔係每天第一個人。咁落雪都係第一次，先滑雪之後先坐 chairlift，都幾正，唔錯唔錯。哇！5分鐘之後就變成咁咯喎，咁多人咯喎。見人少就繼續 enjoy 多2-3轉先，正啊！哇！滑面條雪滑到好攰啊，飲杯咖啡先。呢度有提供一般機場候機室嘅免費咖啡小食，另外仲有管家隨時照顧你嘅需要。呢度令我最 surprise 嘅，原來最平年租要72萬人仔1年嘅。如果中意呢啲資訊嘅，記住 follow 我哋啊！